OK，咁大家好，我今日會同阿蛇去玩呢個競爭者嘅。咁咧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同阿梁俊浩喺呢度玩過 2v2。咁咧，我哋咧就開始啦。我拍緊片啊。OK。咁我哋等起個撈先。係我記得有呢種卡密方式，我記得，係啊，可以入咗，可以卡密入咗入去。呢個就係可以卡密入咗去，但係出唔翻去。卡密入咗去，但係出唔翻去。不過都好好。咁有冇得卡密出翻去啊？OK， 觀眾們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唔夠人。OK， 而家唔夠人唔緊要，我哋等多一陣，不過可能要等多少少啊。我繼續用帶住外觀啦。OK， 我哋又開始啦。10。OK， 我哋而家都係玩返競技場嘅。Oh my god！冇。算啦，好冇啊！我唔想再理呢樣嘢啦。反正玩到就玩，玩唔到就算。我真係唔明點解啲人可以一直救命！我而家要重新同我呢隻遊戲 Rifles。你可唔可以唔好講啊 Oh my god！ 呢個死咗。我先唔出去射。我叫我哋出去射㗎啦，你唔聽啫嘛。我唔明點解一個39呢人可以買我中意嘅槍，雖然我都係40幾嘅買。算啦，帶住外觀冇乜好嘢，嘥鴉幣。我覺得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冇咁遮型咯。你覺得有啲唔遮，有啲超遮㗎，有啲成個熒幕都遮晒。你中意就得，我唔理你係用電話、iPad 定電腦，我都係唔。OK， 我哋而家係要用呢把加特林。咁我入一入過。人都射緊嚟啦！我見到人。人我哋拉唔到。
時買嘅喎，果然用鑰匙買係比用歐幣買嘅品質差。梗係啦，人哋花錢幫你買嘅，你會覺得平啦。反正又唔係我俾錢。知道。嚟緊啊！你唔知喺邊啫嘛，又冇人贏咗啦！我哋我知，我唔會唔知。你會唔知 ？Oh my god！你而家講到你好似成日都唔知。我今日同佢定咗佢。我要死啦！我要死！佢夠膽喺度同我哋匿埋，大膽！他不知道我們是誰。而家我們是傻嘟嗎？我們有機會是真的對對，但是我不知道。我也不懂他看看。我一滴血都未俾人扣過啊！你望下我而家傷害最高。我見到他了。我而家1900幾傷害啊！你諗下，最高嗰個係我 J 勤1925個傷害。正常人係一個人係150血，一個人係150血。我咁樣計，我殺咗15個人到。呢個就係有趣嘅聲音。我哋殺多1個人就到喎。嗚呼！
會拍競爭者嘅。大家好。OK，再見。